入嚟咧已經好搶眼啦，真係世界之窗喎！因為平價咗呢間酒店咧，所以就送雪糕。泳池喺下邊喎，長好長型嘅一個泳池嚟嘅。熱辣辣嘅呢個係即煎即食，真係好好味。要食 ice cream 係咪啊？超級靚嘅甜品啊！着咗燈之後都幾靚 ，confirm 咗原來今晚有煙花睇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do 啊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。咁我哋今次咧又全家嚟到深圳玩翻2日1夜。今次咧就係揀咗呢一個近世界之窗嘅呢間酒店啦。貪佢咧就係地點夠方便啦，同埋酒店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嘅品牌啦，同埋最近咧我都係見到佢係抵玩嘅。首先就講下嚟酒店個交通啦，好簡單嘅啫，搭地鐵嚟到呢個世界之窗站，咁佢就直接喺地鐵站隔離噶啦。又或者你去 A 出口去咗個商場先食下嘢先，喺商場嘅2樓咧，直接咧都係連接住呢間酒店嘅，係非常之方便快捷嘅一個位置。哇，好彩啊！本身以為就咁放行李，點知有得提早拎房。而家係1點51分咋，唔使2點就有房。Lucky， 我哋13啊！好啦，我哋今次嚟個快嘅 room tour。我哋又嚟啊！好啦，加埋你啦！我哋嚟個快嘅 room tour。is coming。係咪可以啦？嗱，由呢個門口入嚟呢，我哋嘅左邊呢就係一個衣櫃嚟，上面呢應該有被啦、士啤嘅，跟住有個燙斗、燙板、拖鞋喺下邊，隔離呢就係有個櫃啦，上邊就有一個夾萬，就係咁啦。另一邊呢就係喺一塊大嘅鏡，窄窄地嘅位置呢，係可以坐住嚟着鞋，而下邊呢就可以擺鞋，我覺得呢個設計都唔錯。跟住過嚟呢邊。哇！就我哋間房啦，係啦，大家都留意到啦，佢就係寫咗生日快樂。咁係因為咧，我哋8月咧就係爸爸嘅生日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張大嘅凳，跟住一個茶几，再一個轉凳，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書台，然後呢度咧就係一個電視機，呢度櫃入邊咧就係個雪櫃。係啦，呢邊咧就係茶水間，佢係入櫃式嘅，一樣有熱水壺啦、咖啡機啦、茶杯啦，跟住有啲茶包。哥哥嗰邊先係個重點，我哋翻返去個鏡頭先。噔噔，就係呢個啦，因為呢一個浴缸非常之靚，仲要咧開放式嘅設計，係啦，你係可以浸住浴咧，望住個電視機，係咪？你哋2個會唔會浸浴啊？會啊！要唔要浸泡泡？好啊！好啊！咁呢邊咧就係個洗手盆位啦，呢邊咧就有牙刷、牙膏啦，有梳啦、杯啦，係有個潤膚露。咁我哋轉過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廁所，另外仲有沖涼嘅位置。爸爸，我哋係對住咩？哇！真係世界之窗喎，對住 surprise， 仲以為本身係對另一邊添。差啲唔記得講啊！世界之窗咧，逢星期6夜晚咧9點鐘都會有煙花放㗎。咁而呢個酒店咧，呢一邊咧直頭係望住嘅，係可以喺酒店呢一度咧直接見到呢一個放煙花。泳池喺下邊喎。哇，正啊！小朋友咧，搞掂啦，係咪 ？Are you ready？ 爸爸 ，Are you ready？ 我都未 ready 啊，掛住拍片，我要換衫先啊。夏天游水咧都真係幾晒嘅。自從做咗媽咪之後咧，成日都要陪小朋友去游水啊、戶外活動啊。就算搽咗防曬咧，長時間戶外活動都係會出雀斑嘅。尤其是啱啱去完曼谷旅行啦，除咗黑咗幾度之外咧，塊面咧仲出咗好多斑。加上有時捱夜唔夠瞓咧，令到皮膚咧暗沉咗好多，有黃氣。但前排咧就係個媽媽介紹咗我呢一 set 淡斑去黃組合，就係Sino激白淡斑精華同埋Sino去黃精。佢就話咧用咗9日咧效果超有感，所以我今次咧去完旅行翻嚟咧就即刻用9日時間去實測佢係咪真係咁有用先。連續9日早晚咧我都用齊晒2支啦，用到去第7日皮膚明顯白咗、明亮咗，少咗黃氣啦，有翻啲光澤，面珠睇落去都漲咗啲，連 jawline 嘅位置咧都緊緻咗添啊！到第9日咧發現新出嘅一啲斑咧都淡咗啦，就連我呢個顴骨位咧一啲陳年嘅色斑咧都開始淡咗。
大家可能會覺得美白同去黃呢都係差唔多啫，點解要用兩樣產品呢？其實佢哋係完全兩樣嘢嚟嘅。有色斑同埋暗沉呢係要針對去黑色素，而面黃暗啞無光呢就應該係針對翻氧化細胞。而好似我咁呢，兩樣問題都有呢，就要成 set 咁用噶啦。呢支仙奴激白淡斑精華呢，佢一支呢就可以做到晒美白淡斑同埋預防未來斑嘅功效。佢最吸引我個位呢，係因為佢有個獲獎高效淡斑成分 Melaphat， 臨床證實9日可以從根源直接阻截黑色素嘅形成，擊散同預防再生色斑，連續用56日仲有效減淡各種色斑62%。佢入面仲有 B3 精華，最啱幫曬完嘅皮膚鎮靜保濕，仲可以加強美白淡斑功效。之前用過好多美白精華咧，都感覺偏乾嘅，但係呢隻咧就唔同啦，佢咧係比較保濕，仲好快吸收入基底。而且成分好天然，冇香料，搽喺眼附近嘅色斑都 OK， 敏感肌都用得。我之後咧都會 keep 住用，因為啲斑係肉眼可見咁越嚟越淡之餘，仲可以預防出斑。咁我以後同小朋友去戶外玩都放心好多啦。而呢支仙奴去黃精咧就可以一支做到抗氧化同抗糖化，入面諾貝爾得獎成分 EGF， 好多貴婦級美容 treatment 都有用。臨床證實7日去面黃，減黃氣3度，同時刺激膠原蛋白抗老達96%，入面仲有尊貴成分寡肽，分子細易吸收，全方位去面黃去暗啞，加埋白茶精華同綠花野菜精華，高效抗氧化，增加彈性同抗衰老。用完皮膚好似打咗水光針咁，有瞓飽8個鐘嘅感覺。長期咁用仲可以養成0.02mm 嘅去黃補水層，keep 住皮膚水潤脹卜卜。我而家每日咧早晚都會用齊晒2支，搽完爽膚水之後咧，先搽2泵仙奴激白淡斑精華，有多咧會搽埋喺個頸度，按摩吸收完呢，再搽2泵仙奴去黃精，最後咧就搽面霜。佢2隻精華質地清爽，易搽易推易吸收，最重要係唔刺激，感覺唔錯㗎。我自己咧仲有一個私心嘅急救用法，就係全面搽晒之後咧，再用仙奴激白淡斑精華喺我啲顴骨位置斑斑比較嚴重嘅位置咧，重點濕敷。試咗呢招，啲斑真係淡得快好多。另外平時咧都會用我自己有嘅家用導入機啦，配合一齊去做翻個打斑級嘅去黃 treatment。每次做完呢塊面咧都即刻光澤好多，亮白有彈性，仲可以加強淡斑效果，真係快靚正㗎！咁好用嘅產品，你係咪都好想試呢？嚟緊仙奴激白淡斑精華同埋仙奴去黃精會有個全年最抵優惠。就係9月18號星期3，萬寧會做出位價，買1件179蚊，買2件低至169。快啲 mark 實呢個日子去萬寧入貨啦！如果你睇呢條片嘅時候已經錯過呢個日子都唔緊要嘅，咁記得去翻我影片下方攞翻10蚊 coupon 去買嚟試下。呢 set 嘅產品咧性價比真係好高，值得去試下㗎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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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3樓唔該，係啦。咁佢哋沖緊涼啦，咁講少少頭先嘅感覺先。咁個 counter 咧就報翻你個房號名，要幾多條毛巾啦。如果你冇拖鞋就佢會有拖鞋啦。泳池咧我就覺得都幾靚嘅，好長好長型嘅一個泳池嚟嘅，最入邊嗰邊就係淺水少少嘅 area 啦，就低至1米。淺水池嘅隔離咧，仲有一個按摩池啦。整體咧，成個泳池咧游水係幾舒服嘅，水質咧都覺得係乾淨嘅。不過有一樣嘢留意咧，就係佢必須無論大小，只要你落水就一定要戴泳帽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冇戴泳帽咁點算呢？佢可以買嘅，39蚊一頂帽，或者佢會問下有冇得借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唔中意或者衞生問題嘅話咧，就記得要自備泳帽啦，亦都有好安全嘅救生員喺度睇實。有小朋友跳水啊，或者有小朋友好似玩得比較激烈啦，佢哋都會係提醒同埋制止嘅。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事嚟嘅。係啦，佢哋沖完涼啦，要幫佢哋着衫。我哋而家咧就去食自助餐啦。邊個最中意食自助餐啊？
度就係海鮮區啦，仲話好多款嘅，有螺啦，有蟹、帶子、蝦、鮑魚、蟹、螺青口咁樣啦。再呢邊呢，就係刺身海鮮，咁刺身有啲咩款呢？呢度 show 晒出嚟噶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咁你同佢講翻呢，佢就會即時可以切出嚟啦。亦都有一啲現成嘅壽司喺度嘅，幾款壽司。原來呢度三文魚仲有一個三文魚塔塔喎。哇！呢個應該係鐵板燒啊！三鮮燒羊架魚、牛、雞。呢個係一個海鮮火鍋嚟，有肉之外有好多蜆喎，肉丸，有魚雞。咁樣整一個鍋燉湯，今日嘅湯係海底椰子雞湯，細佬最中意嘅粟米，呢啲串燒，呢邊係麵線啊，咁即係應該係整麵啊，呢度真係3款麵，啲菜啦，啲湯底如果你覺得冇乜味呢，可以加啲番茄蛋或者啲雪菜嚟調味嘅。呢一邊係啲熟食，小龍蝦麻辣，呢個西冷牛、小羊腿、雞肉蘋果卷。呢個椰子雞湯好清喎，好聽啊，好聽啊！哇，係新鮮出爐嘅呢個，熱辣辣嘅呢個。頭先食咗一輪呢，係肥美嘅，係好味嘅。哇，有汁㗎，好湯啊個底，哇好食啊呢個，好食過第一 round。係啊，熱啊嘛。好好食。呢個係每人半份嘅龍蝦，呢個都係熱辣辣嘅喎。呢個原來肉嗰部分咧都唔算好多嘅，所以又唔驚話食得太飽。都係鵝肝，好味啊呢個！我好少食鵝肝嘅，我仲想食2嚿添啊！哇 ，mocktail 啊，好靚啊 ！Thank you。嗌個湯底個鍋嘅時候咧，就叫個服務員咯，跟住咧佢就會擺上你張台啦，然後咧就再自己出去咧攞材料打邊爐咯。我都唔知呢一隻係咩蜆咧，流晒啲汁添，即係平時打邊爐會食到嘅水準啦。至呢個隱藏嘅拉麵，即場拉出嚟，好味個麵做，麵質真係好味，好彈牙。呢食 ice cream 係咪啊 ？ice cream， 媽咪都食少少先。超級靚嘅甜品啊！有 cheesecake 類啦，有啲 mousse 啦，有布甸啦，有 tiramisu 啦，有奶凍啦，超正！首先就講下個優點先啦。咁第一樣呢，我就覺得一定係個時間㗎啦。咁個用餐時間係由6點至9點半啦，有成3個半鐘，所以係非常充裕嘅時間，可以慢慢食。成場比較出色嘅種類呢，就係甜品，佢個甜品區呢，真係好細嘅一格仔嘅咋，但係呢，真係好好食㗎，每一樣呢，都係精緻啦，又唔會好甜啦，或者係一啲好奇怪嘅味道。第三呢，我覺得係好處嚟嘅，就係佢嗰個食物呢，就係好集中嘅喺一個區域嘅啫，由前邊嘅嘢食到後邊嘢食，側邊嘅嘢食呢，全部都會經過㗎啦，係一個圈就可以攞到嘢食㗎啦。最後呢，就係飲品啊，佢係有咖啡、果汁、茶之餘呢，係有白酒、紅酒，呢個呢係比較出色嘅，因為好少自助餐係包埋酒精飲品㗎嘛。就想講下嗰個我自己個人食完之後嘅一啲推介食品啊。第一樣呢，就係推介呢個羊架，係煎羊架，係即煎即食，趁熱食，真係好好味，又嫩啦，又 juicy 啦，又有羊味，又唔會太酥。第
第二樣呢，亦都係嗰個位置嘅，係焗生蠔啊！生蠔又係熱辣辣，非常之肥美飽滿又大隻，係好好食，又係一定要食嘅。第三呢，就我覺得個煎魚，鐵板煎黃魚呢，嗰啲魚呢係脆得嚟，入邊係好嫩滑，好好食啊！第四呢，就係睇下你自己食唔食啦，咁就係鵝肝啊！麵包墊底之餘呢，中間仲夾咗一啲嘅蘋果，加埋一啲醋同埋沙律菜喺面，整體個味道咧係好夾嘅。講完一啲推介嘅嘢，當然都有啲唔好嘅嘢啦，係咪？自己覺得第一樣最唔好嘅咧係個雪糕，由於個雪櫃咧咁長期俾我哋自己打開個雪櫃嚟滗，咁變到咧個雪糕咧係唔夠凍啊！嘅雪糕咧已經係溶晒咯。第二樣咧就係海鮮啊，其實熱食嘅海鮮咧係出色過冷盤嘅，因為你見到冷盤嗰邊嘅海鮮咧，其實個種類唔係好多啦，而且都唔係非常吸引嘅。第四樣咧就係個收碟情況啊，唔知係咪因為人手唔夠定係點啦？佢嗰個收碟速度咧係相對比一般自助餐慢啲嘅。以上咧就係大致呢一個酒店自助晚餐嘅資料啦，同埋我自己一啲食完嘅感受，咁大家可以參考翻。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呢，亦都歡迎你留言話我知啦。我哋翻咗嚟房啦，食完嘢，哇！跟住見到個夜景又唔同咗，着咗燈之後都幾靚。喺呢一個影出去有啲難度，因為塊鏡係有啲反光。一陣間我哋如果要影煙花，都要熄入邊啲燈先得，個效果先靚。煙花係9點啊！我哋頭先 confirm 咗，原來今晚有煙花睇啊！係如果你喺呢個酒店咧想睇咧，就可以去3樓咧泳池嗰層咧，就點都有得睇噶啦。夜晚仲有好多人游水，係啦，個泳池係開到成10點鐘，中間係唔會停噶，你幾時去都得嘅。哇！第一真係射喺個塔度㗎，細佬，哇！啲浪漫啲㗎，慢啲，撒金粉咁喎。呢度射遠啲嘅。哇！射到佢個天空喺個。係喎。哇！哇！呢個靚啊！呢個嗱，呢個幾靚一手瓜。呢個嗱，不停咁快啦，不停咁上。係喎，好勁喎，連射喎。一嚟都狂爆喎。係啊。嚟啦，同哥哥一齊睇啦。啊！搭住哥哥啊！哎呀！哇！哇！好靚喎！哇！好勁喎！靚。靚。乜嘢靚啊？煙花靚。哇！哦，原來聽到呢聲就咁犀利，你哋頭先都講咗啦。分幾次啊嘛，差唔多㗎啦，佢話佢有啲攰啊，幾時完？冇啦，真係冇啦。我哋講咗好多次啦。哇！哇！哇！呢個應該係最尾啦嘛？仲唔係？仲唔係？唔該係啊！犀利啊！犀利！今次真係完啦。完啦！早上嚟到第2日啦，而家咧就8點半到落去食早餐。早餐嗰個位咧都係同琴日夜晚係同一個位置。咁根據琴日嘅經驗，應該早餐都會唔錯啦。同一個區域早餐咧就係都係擺麵包，不過咧就會多少少款啦，多咗啲甜嘅包，有 croissant，跟住鬆餅，一啲酥皮嘅。甜品呢一個位變咗 yogurt， 同樣都係一定會有嘅紅棗味，好得意，原味啦，同埋有個士多啤梨味，加埋你可以有呢啲咁樣樣。呢邊本身嘅邊爐區呢，就變咗一整呢一個三文治啊，做成咁樣樣啦。哇！再隔離呢一個呢，好似好正，煎餅果子，好似台式嘅蛋餅啊！喺隔離煎完之後咧，擺咗喺度啦。呢一度呢，就係西式嘅類啦，腸啊、番茄煙肉仔、茄汁豆。過嚟呢邊呢，應該都係麵檔嚟㗎啦，多咗幾款麵喎。夜晚呢，就係3款，而家係5款麵。本身嘅鐵板熟食區呢，睇下有啲咩食啦，就有油炸鬼、薄餅、蛋嚟嘅，原來係啦，入邊煎緊。呢度仲有奄列啦，啲葡撻，哇，係咪琴晚嗰啲嚟㗎？
隔離有一啲中式嘅點心，主要都係包，即係冇乜蝦餃燒賣嗰啲嘅。隔離就係一啲粥品，有白粥啦、皮蛋瘦肉粥啦、豆漿啦、紫米粥啦。蛋咧有分兩種啦，柴別蛋同埋普通雜蛋，係好健康嘅。我呢一袋叫做。呢度咧就變咗啲飲品擺咗呢度喎，留意翻除咗果汁啦，就有鮮奶係全脂脫脂嘅。咁如果你想飲熱嘅咧，或者溫暖嘅咧，咁呢度都幾好嘅，有個熱鮮奶喺呢度，俾你中意熱又好，凍又好，暖又好都得啦。咁就係咁多啦，我都要去拎嘢食啦。鮮蒸粟米乳酪，係好脆㗎。幾杯咖啡。你食緊乜嘢啊？corn 係咪啊？粟米。奶奶沙條。Yummy。好叻喎，自己搣啊！係啊，咬啦，係啦，柴葉蛋嚟㗎呢個。係啊，特登攞俾你。呢個係咩啊？皮蛋瘦肉粥啊？好食啊個粥，咪就係皮蛋瘦肉粥咯。食完個早餐啊，我覺得早餐咧相對去晚餐好似真係爭啲，即係你諗唔到邊樣嘢係特別好食，但係又唔係話冇嘢食嘅，係啦，咁就一般般咁啦。因為平價咗呢間酒店咧，所以就送雪糕。哇！食咩味咧？咩味啊？朱古力啊？好嘢！免費雪糕，一人一球，小朋友開心。哇！New Zealand 係啊。New Zealand ice cream。有個芒果啊？芒果一個芝麻。我哋食完早餐啦，就返房休息下。哇！爸爸瞓着咗。你嘅基地點樣啊？我嘅基地，係啊。爹地，係。爹地， baby 啲係基地係咪？咁頭先咧都有同佢講，可唔可以 late check out 少少啦？咁成功爭取到2點鐘 late check out 係啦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see you，拜拜 see you。 ，see you，唔，撳掣啊！撳呢度識唔識撳？建築物哥咧哥識唔識撳呢度？變成幫我熄咗佢。拜拜。變晒。大家祝您歲歲平安。哇！仲有一個榴蓮味，頂流正當時啊！非常之出名嘅雪糕嚟嘅，美食區超平嘅。今天是很辛苦的，我也祝你有餐一刻。Yummy。